大家買咗啲瓜瓜菜菜翻嚟咧，都會切開先煮，但係原來切得大嚿啲同細嚿啲咧，營養價值都有所不同噶。Sharon，其實咧蔬菜咧究竟係切大嚿啲啊，定係細嚿啲咧，營養價值會高啲咧？其實咧切細嚿啲，我哋嘅營養咧會吸收得好啲嘅。就舉例啊，係紅蘿蔔嘅話咧，入邊有 β 胡蘿蔔素。咁如果我哋切碎咗個紅蘿蔔去同成條咁樣食嘅話咧，相比切碎咗咧，就會可以增加到呢個生物利用率多6倍嘅。咁又或者我哋將紅蘿蔔咧切絲嘅話咧，入邊嘅抗氧化營養素咧都會多出咗3倍出嚟嘅喎。咁但係有啲咩食物咧？你建議係再切細嚿啲咁樣？咁我舉2個例啦，第一個係西蘭花，記唔記得我哋之前食嘅，譬如一啲晚宴啊咁樣，個西蘭花咧要咬3啖先食得晒噶嘛，咁佢就偏大嚿啦。咁如果再剪細啲或者切細啲，好似一朵朵大概係2.5 cm 咁嘅話咧，其實西蘭花入邊嘅抗氧化營養素咧，我哋可以吸收多20% 嘅。另外咧，仲有番茄，番茄我哋切粒啦，就唔係成粒好大嚿咁樣食嘅時候咧，都會多咗30% 嘅番茄紅素嘅喎。咁但係頭先你講到細嚿啲啦，咁其實點解細嚿啲咧會容易吸收咧？就我哋會諗啦，營養素咧喺一啲植物食物入邊咧，其實會保護咗喺個細胞壁嗰度嘅，就好似咧有道圍牆啦或者門咁樣咧，就係保護住佢。咁當我哋切細啲嘅時候咧，就好似開咗道門咁，等啲營養素咧可以容易啲釋放多啲出嚟。咁當我哋切細咗咧，又會增加咗食物嘅表面面積啦，我哋人嘅消化酵素咧，咁樣就會更容易消化吸收呢啲營養素啦。明白晒。咁但係煮嘅方法咧，又會唔會影響營養價值咧？咁譬如我哋煮嘅時候咧，咁準備嗰啲菜式咧，我哋就可以切碎啲餡料去包餃子啦，又或者係包包子啦。咁樣嘅話咧，我哋再包咗入去蒸或者係烚嘅話咧，個營養就會保留得好好啦。咁另外咧就係譬如打蔬果露，即係 smoothie 啊，我哋會有蔬菜啦、水果啦、堅果啦，咁樣都打到碎晒嚟飲嘅，就會比較似濃湯嗰個口感咁啦。如果打完咧，就最好係即刻飲咧，嗰個營養價值就係最高噶啦。咁但係用水煮咧，其實唔會再好啲咧？會建議係蒸嘅。如果真係要水煮嘅話咧，其實就用比較少啲嘅水去烚啦。咁因為水溶性嘅維他命咧會流失咗喺個水度嘅，反而如果我哋蒸嘅話咧，就係減低營養流失，可以最大化咁樣用到食物入邊嘅營養素啦。另外咧，例如係番茄咁樣啦，我哋除咗切粒啦，仲會係加熱。咁加熱咧，同埋用油煮，又或者係同有油嘅本身嘅食物一齊食，好似牛油果咁咧，都可以增加番茄紅素咧，多吸收30% 嘅喎。明白晒，唔該晒 Sharon。咁原來咧，選擇一個適合嘅烹調方式咧，對保留營養嘅價值咧，好重要㗎。